但係點解奧運第三跑道要用成1000幾億嘅？我收嘅資訊翻嚟咧，香港嘅第三跑道，佢將由1蚊嘅嘢咧整3套咧變3倍價錢嘅。好啦，我哋有一個好大嘅疑問，你第三跑道，你有冇揾台灣嚟幫你打價做？有冇揾大陸嘅公司嚟幫你做打價落標做個跑道？佢用啲外國嘅工程顧問公司，嗰啲工程顧問公司咧鎖撚死你，好似嗰啲咁嘅港鐵咁樣樣，佢特登搞撚貴你啲工程咧，照你嗰個比例嚟收費噶嘛。你越貴我越收得多，你明唔明啊？咪整撚到你貴咯，冧骨牌咯，你哋死人啊！咁撚樣死噶嘛！嗰啲鬼佬公司，屌你老母！你梁振英你班冚家產，行政會林鄭月娥你搞乜撚嘢啊？做政務司，范徐麗泰你出嚟噏乜撚嘢啊？你過坐撚個行政會㗎大佬，屌你唔撚識計數㗎？我哋都計到數啦，好撚簡單啫喎！落嚟香港跑道，唔該你揾個中國嘅公司工程公司起緊個跑道嘅，翻嚟落廳打包支包結，阿婆豬一隻。封頂，你叫再落個張標啊！我老母佢唔係啊嘛，搞緊到乜撚嘢咧？又話遙控行聲灑，屌你乜又要驚試啤啊試你老母啦！嗰啲跑道，屌乜你驚陸沉啊？沉撚都睇到啊嘛，肉眼睇到啦，使乜教咁撚貴嘅設備啊？佢特登搞撚到你貴先貴噶嘛！咪點撚解話你整個喺公園整個廁所要1000萬啊？係咪啊？水量嘛，你俾50萬我，咁咪幾撚靚啦？點解成班冚家穿櫃桶噶嘛？嗰啲民建聯區議員，嗰啲全部嗰啲工聯會區議員，嗰啲冚家產，係嘛？揾把口愛國嗰啲咧，就最撚害個國家嘅，可以話俾你聽。我哋歷年嘅經驗啊，你冇見我講愛國嘅？唔使講噶嘛，你要做噶嘛，自己中國人你自己要爭氣要做啦，使乜要講啊？你好簡單，大貓你睇下最近呢幾年拉中國嘅官員，個撚個忠貞愛國噶啦，開會講撚到，你邊度去講得咁樣好聽啊？你唔講呢啲咒語點做官？你開撚翻周永康、徐才厚、薄熙來嗰啲講話嚇，你香港人有句覺得咁撚漂亮啊？嚇！你要揾翻嗰啲講詞出嚟啊！講緊個話嗰啲啊，嗰就係貪官啊！你揾翻孟慶良嗰啲啊，廣州市委書記嗰啲講話出嚟聽下。你班冚家產香港講愛國班友邊度可以講得咁撚好聽啊？咪坐撚晒監咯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共產黨就係老人家，屌你乜領導層，連呢啲嘢都呃撚到你嘅，屌乜你個黨都要收工啦！即係冇人把關。屌你係咪咁都俾人信點撚到你嘅？你引撚人笑噶嘛？仲喺度扮強國，強你老母啊強！2下打撚殘你啦！啲解放軍行出嚟。